今日公司會又嚟揾個男人喎，係啊，夜王啊！喂，呢個真係好笑啊！真係嗱，我本身係識咗佢好多人，我就唔知原來大哥都同佢有咁深淵源。大哥識咗40年啊嘛，你又識咗20年啦，係啊，我係啱識佢嘅。唔係，因為點解有一條片咧，我睇到之後咧，我真係要揾你上嚟傾下啦。一間酒樓。打住碟，食點心，全部西人，呢個係咩玩法？係咪先？幾好玩，幾好玩嘅玩法。仲有中間係廣東歌嚟啊！係全廣東歌，嘣接嘣接，係啊！但係你見西人飲茶喺度，但係啲西人就覺得，咦，正喎，正喎，咁所以就係因為咁樣就要揾佢嚟。咁點解就唔係淨係咁樣要揾佢嚟嘅？因為佢本身咧，佢都即係喺夜場啦、disco 界啦，即係我諗都30-40年啦，真係。係啊，都由你40年前講起先啦。我識佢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候細個嘅時候一齊夾 band 嘅，卡士巴流行音樂節。係啊，咁啊嗰陣時候識各方好友，夾 band 都喺即係喺流行音樂節當中識到其他 band 好多朋友嘅。喂，其實我成日聽你講呢個咧流行音樂節咧，即係我哋細個嗰陣時咧，全部都聽嘅，但係咧。依家好似冇咗啦，係咪？而家冇。依家我就冇乜點聽到啦。咁但係咧，你依家咁樣講翻咧，即係幾多都孕育喺嗰個氣候嗰度孕育出嚟。大家都講啲太極啊、Beyond 啊，早班前輩呢班啊，梗係最勁嗰班啦。嗰陣時係頭嗰幾屆嘅，咁我哋差唔多係第10屆係嘛？好似係。係啊，第10屆㗎啦。咁啊，Beyond 太極嗰啲頭幾屆㗎啦。咁我哋就即係追到最尾嗰啲就 Beyond 太極神台㗎啦，係啊，神台㗎啦，偶像嚟㗎。你哋玩嗰時，佢哋已經上咗神台㗎啦。我哋因為佢哋先夾 band 嘅，先覺得嗰單嘢夠型啊！係啊！嗰陣時我記得嗰陣時我哋參加嗰陣時候，好似有 Joey 聽做評判嘅，係啊，有陳輝雄 Joey 聽，係啦。嗰陣時仲未有 LMF， 未有 LMF， 阿龍大嘅，阿龍大係年代係阿龍大年代。你兩個係 LMF 前輩嚟㗎嘛？我唔講，話俾人知做咩啫？阿火呢個秘密唔好周圍講啊！真係唔好攞出嚟講。咁嗰陣時候我哋佢隔離隊嘅，佢隔離隊咁啊。不過佢個吉他手佢唔同我哋傾偈嘅，因為佢睇唔起我哋唔識彈吉他。唔同隊應該唔 friend。唔係啊，唔係唔同佢傾偈，因為太高啊佢。我咁矮，佢咁高，我見唔到佢。你未發育，40年前未發育咩？係啊，係吉他手同吉他手，佢同我吉他手好 friend 嘅。咁啊，係咪你因為跟神童嘅都係？係啊，跟神童。因為佢都係跟阿神童，係佢師傅。神童大家知啦，吉他又唔使講啦。咁所以因為佢哋兩個識，咁我咪識佢咯。嗱呢樣嘢得意喎，即係嗱你話佢吉他啦咁樣，佢 show 過一次幫我睇咧，即係佢細個嗰陣時點樣練吉他喎。佢係攞個紙皮咧畫幾條線咧，然後喺個紙皮嗰度撳紙皮咧。係咩？係啊，好得意。即係我哋以前打機吉他機咁嘅，你練咗啲指法先喎。喺度撳真係咁樣練真係咁樣練。哦，就好似我細個。點解你嗰陣時冇買吉他？點解要咁練？咁樣背快啲撳晒先。唔係咁樣有塊紙皮咧，你拎出街咧，係搭地鐵就可以練啊嘛。因為佢係嗰啲地鐵啦、搭巴士啦，喺度等緊位啦，佢就掹咗塊紙皮出嚟啦。係啊。哦，即係嗰陣時真係好癲。嗰陣時冇嗰啲電子吉他，即係而家嗰啲空氣吉他。嗰陣時仲係cassette帶年代，係聽cassette帶去執歌，係啊，成日喺度 rewind 嗰段 solo 咧，哇 ，Y 到嗰段 solo 已經係蒙晒啦，聽到係啊。有嗰時我因為即係細個嗰陣時候，即係覺得呢班即係 friend 啦，即係個唔同隊嘅吉他手都好啦，我都覺得匪夷所思。佢哋可以聽一首歌，然之後裏面執翻晒所有 chord。喂，你記住喎，唔係個個都即係話咩8級鋼琴啊，即係咩7級樂理啊，唔係喎，大家仲學緊嘅啫喎，跟神童學咗2年嘅啫喎，唔識睇譜喎，全部都係啊，就係靠隻耳仔點樣執生晒啲 chord。頭先我講 solo 係執足個 solo，大家每一次參加比賽睇佢足唔足，係啊，個金睛火眼，但係佢哋執得好足喎。嗰時點執咧？即係唔識睇譜咗，你自己點樣寫翻出嚟？就係有 cassette 機、cassette 帶，跟住咧就帶住個 headphone，跟住咧就係一度逐粒音咧翻轉頭，翻轉頭又執，係咁不停聽入咗腦之後聽到好細緻，你淨聽到咧。佢有幾多層次咧？你都浮晒出嚟㗎啦，已經係咪啊？即係佢層次浮晒出嚟。係啊，係訓練隻耳仔，即係其實講真係訓練耳仔。而家其實我覺得新一代嘅僆仔未必有咁嘅耐性，即係能力係有嘅嚇。但係佢哋可能係個天資會好啲。係啊，天資會好啲咯。即係因為可以有買譜啊，或者好細。網上好多種渠道已經可以好容易知道嗰段 solo 點彈。係啊，依家都好。所以 YouTube 都有得睇。所以嗰個年代嘅吉他手真係幾開心，但係我真係估都估唔到。
到，若干年之後，因為即係我因為即係識佢啦，聽佢哋講，咦佢哋喺蘭桂坊喎，咁我喺蘭桂坊，我係夾嘢，佢唔係啊 DJ 啊咁樣喎。蘭桂坊年代嗰陣時，你仲有冇同佢聯絡㗎？有，咪就係喺 Jazz Club 嘅時候，佢嗰陣時候嗰陣時係你打理㗎啦，即係打理係啊，管理蘭桂坊幾間唔同嘅。係啊，因為我識佢嗰陣時，佢都係即係幾間咁樣走啦，係啊，成日啲人又飲醉酒啦，同埋嗰陣時我幾羨慕佢，因為嗰陣時我自己住喺港島區㗎嘛，咁有時我冇嘢做，我咪落去揾下佢咯。我成日都見到咧有啲飲醉酒嘅女仔攬住佢嘅。我好嬲啊！呢一樣嘢真係，唔係啊！我仲見到阿賢仔有啲咧，你行開，係拱開，你行開咁樣。你爆呢單嘢係咪仲大鑊？我到依家仲大鑊過 LMF 嘅前輩先，好多女仔攬住佢講唔講得㗎？喂，我話俾你聽。你知唔知呢啲人係做夜場嘅定力啊？唔係嗰陣時候佢廿零歲啫嘛，係咪啊？我都唔明佢點解廿零歲佢忍得住啊！真係廿零歲，跟住嗰陣時咁我話俾你聽，佢忍過。靚仔仔咁樣，靚仔咁樣嘅嗰陣時候，有 band 唔使忍嘅，唔需要忍嘅，唔需要忍嘅。點解由幾時由 band 仔無端變咗做 DJ 都係我諗係大概96、97年到啦。咁啊，因為嗰陣時係好興嗰啲叫 rave party 啦。係喎。咁啊成日去啊嘛，咁成日去啲 party 度咁玩，唔係喎，你聽到音樂，咁我自己又玩音樂，究竟佢做緊啲咩咧？咁我咪去行到去最前睇個 DJ 做乜嘢，跟住就喺度研究啦。其實佢都好似玩緊一個樂器，係啊，因為佢將兩個唱盤，將個 mixer，佢將兩邊嘅音樂去點樣接埋一齊，等你跳舞。咁其實唔難啦，我彈吉他仲難，係啊，對於你嚟講係咁多隻手指同我10隻手指去一齊去運用嘅，仲要加埋個有陣時要唱埋歌，係咪仲難先？咁我就試下膽粗粗就嗰陣時係 Jazz Club 啦，識你嗰陣時。咁 Jazz Club 嗰陣時咧，咁啊因為有 band 有 jazz band 嘅，咁啊 band 同 band 之間咧就會有個空隙嘅。咁嗰陣時咧，嗰個老總就叫我，喂你播下啲音樂啦，咁樣我播下音樂。咁啊由嗰一刻開始，因為嗰陣時嗰度咧佢有啲器材喺度，咁我就開始去自己去摸索去試咯。咁啊摸下自己就睇下人玩下，跟住又買啲錄影帶。嗰陣時係未有 YouTube，未有 VCD， 係啊，得錄影帶啫，係買錄影帶啦，係啦，買錄影帶嚟睇咯。你哋用嗰代啦發展嘅，即係好似上次我哋聽啲 DJ Tommy 咁，都係自己咁啱咁得咁巧有嚿嘢。然之後就總結都係自己摸嗰3個字，呢一個你自己摸，我好有感受。VHS 我好有感受就係我哋成長嘅時候咧，所有器材都係貴嘅。只要你有一個人可以唔使錢擺低咗喺度，你就會唔知點解咧？你覺得唔蝕底嗰個心態，你好想喐佢啊！係啊，我嗰時都係啊，舅父有部相機喺度，佢唔用㗎啦，佢俾我用，佢唔係俾我啊，佢俾我用。我哋全部玩呢類嘢嘅都係唔知點解有個阿叔或者有個老闆擺咗嚿嘢喺度冇人搞，係啊，影相嘅咁樣，係啊，唔係即係睇下咁你個阿叔玩咩咋？係二胡你係二胡㗎啦，二胡係啊，琵琶你係琵琶，咁你係掂到嗰啲嘢啊嘛。